個？我是你輔導員啊！輔導員都冇講一個唔正點做輔導員啊？我廣東話好正啊！如果唔聽唔明係觀眾嘅問題啊！哦，呢啲咧，啊，呢啲不得了啦，個個都係師弟啊！係咩？啊，介紹下，你係咩啊？啊，導演，我係第7期嘅訓練班。行啊，你隔離。我係14期嘅馬國明。嚇，14期廢路啊？14期。係咩？廢路。咁後生你？啊，我係 model 嚟嘅。咦，你話足球去配種嘅？你好生得喎。你啊，導演我拍廣告啊，我拍黃宗澤我係。你係咪啊？係。開餐廳喎。上輩子嘅事來㗎。上輩子嘅事。好啦，係啊，咪嗱，一陣間你哋咧就準備做茄喱啡嚇，出嚟做嘢，你明唔明啊？明白。不過你啲樣好似唔係好得咁喎。我哋個個都係明星。個個都沉甩骨，你真係兇神惡煞成個強姦犯咁樣。咁咪就係做強姦犯咯。嗱，你啊最啱咪做緊咩？人肉叉燒包定肉包？係啊，你嘅樣，喂，你眼袋咁大，你真係整下佢啦。整咗㗎啦。嚇！話關咩公司嚟㗎？咁都叫整咗？係啊。喂你即係都冇晒笑容，成個煎餅咁樣。喂，話時話啦，你呆滯滯咁樣，嗰啲天然嘅，啲天然呆嚟嘅。導演，你成日都好似好眼瞓咁，你尋晚做咩？晚晚搞嘢啊？冇啊。唔係即係搞啲奶粉啊啲咁嘅嚇？冇個樣好似係嚇唔係好得咁喎。正常。我唔講嘢啦。你個樣就係俾女飛啦，唉唔使講啦。喂，係咪開工㗎？係啦。馬上嗱，我覺得一間分配你工作啊。咁啊你又負責攞茶，你又攞刀，你又攞架撐，咁你又攞啲寶藏，你又攞啲金，你又負責，你都唔知咩好啊？你自己執生啦嚇。OK，執生啊。好啦，預備嚟。開始啦！拆工拆破送大禮，慢慢講，你講嘢慢慢講。咩啊？拆工拆破送大禮 ，take one，送大禮5、4、3、2 ，action！OK action！嚟攞嘢出嚟。講到送大禮，送咩好咧？飲杯茶先。茶嚟，茶，督茶，茶。叫你斟茶呢度啊！你行嗰度做咩？知道老爺。茶。呢度。茶。喂，你茄喱啡嚟嘅啫喎，你茶咁耐。茶。哇！咁熱嘅杯茶，你冇搞錯啊！喂，份禮物咧一定要夠豪㗎。第二個藏寶圖嚟，藏寶圖。啲茶咁熱點飲？藏寶圖啊！掛住睇嘢嘅，你有冇搞錯？嗱，呢一張藏寶圖咧，行你前邊。牛皮做，亦都唔係馬皮做，我都唔知用咩嚟做嘅。你咁驚做咩？你行埋嚟，我攞藏寶圖，你咁驚做咩啫？你交俾題目，攞翻嚟，攞。真係藏寶圖啊！有細路仔喊聲。同我抱個仔出嚟。BB 度我嚟。哇！BB 唔係咁抱㗎，嗱 BB 咧，嗱你可以咁樣抱啦，跟住咁樣抱又得，或者咁樣抱啦，跟住咁樣抱啦。1年抱1又得，2年抱2又得，3年抱3又得，得咗。哇！發燒啊佢！發燒真係有人犯錯啦！邊個犯錯？文澤喺度，老爺。好啊，老爺，原來係你犯錯，老爺。老爺唔好打。瞓到後欄。老爺夠啦。咩夠？跪低，跪翻喺度。唔係點接氣啊？係。老爺一腳硬右邊，自己碌出去。係。死啦。OK。哎呀，算啦。係。不過咧，最近好多山賊啊。唔緊要，我有兵器。唔係呢啲，攞兵器嚟。攞金先啊！攞兵器出嚟。你嗰攞兵器啊！就邊個攞兵器？我有頭啊嘛！我頭啊！企喺嗰度啊！hello，喂，我啊，hello，喂，我俾你話，得啦，諗下關刀咯，攞唔落，都係唔好啦，唔好動刀動武。咁啊，係啦，一於送黃金。黃金好好意頭，黃金。大家好，我係14期訓練班馬國明。你甩14期最新力作，你搞咩？你甩褲？影帝黃秋生先生嘅御用替身。你做咩事？條褲咁樣公司嘢係咁樣噶啦，對唔住啊！你真係
不過今日好意頭嘅，今日好意頭嘅嚇。粵語 TV。好啦，金光嘅金光，你喂，搞乜嘢？仲爭句啊，導演行埋先，仲有一句啊，粵語 TVB 日日收幾噸黃金。係啦 ，TVB Happy Birthday，記下對把導好啦，演。嚟，快啲出嚟！哇，你哋搞乜嘢啊？導演我哋出嚟甩褲咁樣，我點錢啊？我哋做人點啊？係，梗係唔得啦，求其啦，係俾啲嘢佢哋做，即刻帶佢哋隔離廠繼續做嘢好嘛？隔離嗰度就係呢個侏羅紀咧，咁我哋做星星，戴面具同埋黐鬚。咁我做咩啊？盡量見到人，咁咪做翻 BA 咯，嚟帶佢哋過去快啲去。你揾扎咁嘅人嚟，襯我哋啲咁嘅大男女主角。喂，冇喐手，我叫佢唔好手。咁啊啱，冇人夠膽。睇男主角咧咁打，我係導演啊，我隨時換人啊，你小心啊！OK，好啦，嗱，咪先，頭先啲片咧，係就已經係粗剪過啦。真係咁快？你放心，出嚟咧冇曬佢哋嘅，淨係得你兩個嘅啫。真係？係啊，係咪咁咁厲害？因為馬上改名一對狗男女。飲杯茶先。睇片。份禮物一定要夠豪。睇下床鋪圖先。係喎，喂，咪住，有喊聲。揾人抱阿仔出嚟。阿仔發燒啊！嚇，即係有人失職，邊個出嚟？算啦，不過最近好多山賊。唔怕，有武器。喂，唔使麻煩。我知，一於送黃金。粵語 TVB 日日收幾噸黃金。TVB Happy Birthday！嗱，係嘛？放心啦，冇曬啲茄喱啡，淨係得你兩個啫。問下啲演員，你覺得頭先條片點樣咧？自己表現點啊？你哋表現成點啊 ？OK 啦，係嘛？剪得好好啊！剪得好好。我覺得咧頭先睇嗰個版本咧就開心好多。係咯，阿導演你唔啱喎。咩啊？應該未剪輯之後好睇啲啊嘛。原裝版本喺米蘭邀請攞攞最佳剪接㗎。好啦，咁啊多謝咧咁多位咧視帝同埋影帝咧幫我哋演出㗎。多謝你哋，多謝晒。多謝你哋。而家咧交出去卡巴俾阿張繼聰。好啦，翻嚟啊嗱，阿 Grace 同阿聰。你哋細個睇我做㗎啦 TVB 嚇，係嘛？即係 TVB 48年嚟咧不斷創新嘅，係一樣冇變嘅，就係我認叻得嚟比較謙虛。其他你有冇覺得 TVB 有咩係冇變嘅？嗱，咁啊，梗係 TVB 為香港人製造經典啦，好似經典劇集咁，睇極都唔厭㗎噃。好嘅劇集自有好多好嘅主題曲啦，嗱，即刻送俾大家電視金曲龍鳳唱，有鐘嘉欣、田蕊妮、胡定欣、蕭正楠、鄭中文同埋許廷鏗，請以熱烈嘅掌聲歡迎。